因為最近又想攞袋，所以我決定去老馬嗰度睇下有啲咩衫可以買下。點知我試完之後發覺我嘅袋可能攞唔到啦。首先第一件啦，我係好中意佢嘅顏色嘅，因為我呢啲 beige 就係好中意呢種姣婆色嘅。包括上次喺馬嗰度我試咗一件同樣顏色嘅外套，但係點知呢一條裙真係攞晒咗一個碼。着住之後上邊又偷唔埋，下邊又炸晒開。但係聽聞好多人都覺得呢一撇嘢好有設計感，仲要好搶手。唔通真係我冇眼光？嗱，冇錯，呢一刻我已經猶豫咗噶啦，所以我 send 咗個視頻俾我老公睇，但係點知我老公不愧為陰陽大師。哇，老婆呢條好正喎，啱晒你安買啊！OK， 第二件又係當季非常之搶手嘅新款，但係呢件衫佢嘅面料真係好硬，所以你着住佢咧，你個家底永遠都係夾唔埋嘅，會一直俾人一種戰鬥嘅狀態，就成個未來女戰士咁。第三件呢件衫咧，佢係可以兩着嘅。你除咗外邊嗰件咧，佢就係棒球衫；你着埋外邊嗰件咧，佢就係一件風褸。但係我仲係猶豫咗一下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實碌皮嘅，咩環境啊依家？所以我決定翻屋企問下我媽咪。但係點知我媽咪睇完之後，佢話：女，呢件衫阿姨都有一件喎，我嗰日見住佢着過嚟搞衛生嘅，同阿姨件防曬衣根本冇區別。OK， 第四件嗱，呢一件綠色嘅咧，我自己覺得佢係有少少 sexy 嘅，但係我一直都冇買嘅原因係因為我唔知佢要點樣着。綁喺後邊有奇怪，綁喺前邊就仲奇怪。你哋話我買唔買好啦？呢個選擇權交俾你哋。OK， 第五件嗱，呢一條裙我自己真係好中意，試咗咁多樣嘢入邊，至中意就係佢，所以佢喺度啊！嗱，我係諗住咁樣着一 set 嘅，係咪幾好睇啊？而且好型啊，仲有啲時候 sexy， 我自己好中意。你哋話到底綠色嗰件衫買唔買好啊啦？